甜都會食乜都得。你唔試下呢個啊？佢整得好靚喎。邊個嗰個啊？呢個阿姐姐話呢個試下啦，呢個係咪啊？呢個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呢個。係呢個就係呢個。客家糍包，睇嚟裝俾你。客家糍包。嚟嚟攞嚟， 3個俾你啦。下午茶啊，姐姐話。好，一個呢個，一個呢個。好，呢個係甜嘅，紅甜果啊。嘅，呢個甜嘅，呢個脆脯鹹嘅，呢個脆脯，呢個就係入邊紅豆沙。呢個咧有個有個鹹嘅咧。脆脯啦，係好。夠未啊？夠食啊？夠唔夠？係啦。夠啦。攞咗未？俾我睇。20、18、38，多謝。好，咁好。咪有下午茶啦。